各位觀眾，姜 pop 嚟啦！今日同大家講下姜濤最新動態。姜濤、Anson Lo 同 Eden 今日喺馬鞍山出席 Chill Gang Key 音樂祭記者會，佢哋今次會同日本女子組合 Puffy crossover。呢個合作真係幾特別。Eden 仲好有心咁喺台上用日文同 fans 打招呼，全場都好興奮。4位成員仲即興清唱咗幾句 The First Love， 現場 fans 真係企滿晒，場面真係好熱鬧好墟冚啊！呢個組合幾有趣 ，Puffy 同 Mira 嘅 style 其實好唔同，但融合落去又幾有新鮮感，粉絲睇到一定會開心。記者當然有問到今年會唔會出席叱咤頒獎禮啦。Jeremy 就透露話收到1月1號嘅工作安排，所以今年就唔會去叱咤啦。佢話以前可以出席當然好開心，但今年都係工作優先。至於會唔會可惜 ，Jeremy 就話當然會啦，但日子仲長，下年仲有機會嘅。而姜濤、Eden 同 Anson Lo 就表示睇法一致，冇再補充啲乜嘢。我自己覺得偶像嘅工作安排優先都應該嘅，粉絲可能會覺得可惜。但佢哋都有自己嘅生活同工作節奏，大家都係會體諒嘅。至於係唔係因為澳門跨年工作而唔去叱咤，暫時就仲未確認，等緊佢哋嘅消息更新啦。總括嚟講 ，Mira 今次活動有即興表演，又有粉絲互動，氣氛真係好好，而唔出席叱咤都可以理解嘅。大家就保持期待，睇下佢哋下一步嘅安排啦。姜 pop 今日就講到呢度，多謝大家收聽收睇。